你知道唔知道糖尿病已經唔再係中老年人先至有嘅疾病啦？我身邊咧都有唔少朋友咧俾人確診咗糖尿病，或者話佢有早期糖尿嘅徵兆。睇嚟糖尿病年輕化呢件事咧，真係越嚟越嚴重啦。於是今日咧，我哋揾咗兩個後生嘅同事上嚟同我哋一齊實測下，到底糖尿病風險係咪真係咁高咧？喂，阿 Wing，不如你同觀眾朋友分享下你嘅飲食習慣先啦。好，首先我要講下我人生嘅座右銘，就係咧生活已經好苦啦，所以我一定要食甜。哇，好 sweet 啊！係，咁咧我每一日咧基本上3-4杯檸檬茶咧係基本噶啦，然後咧每逢有同事話要嗌呢個珍珠奶茶咧，我都一定報名嘅，而且我要飲全糖。咁誇張？係啦，因為我覺得如果唔飲全糖嘅話，就不如唔好飲啦。哇，你人生都好多堅持喎。Smith 你咧？我又冇阿 Wing 咁誇張嘅，即係我唔係好中意食甜嘢嘅，甚至乎我譬如去嗌凍檸茶嗰啲都會少甜啊、走甜咁樣嘅。但係咧我就好中意食澱粉質嘅，即係基本上如果嗰一餐係冇任何澱粉質咧，我會好唔開心、好唔舒服嘅。咁如果你有陣時譬如即係試過斷食咧，咁真係冇食嘅澱粉質咧，我嗰日全日我都會非常之差狀態。咁所以咧可能澱粉質呢件事會令到我嗰個血糖水平高都未定嘅。我同你有啲似啊，我都係白飯狂魔嚟嘅，我早餐都要食飯嘅，所以某個牌子嘅呢個牛肉飯早餐咧係我每日都食嘅。嗱，咁樣大家分享咗自己嘅飲食習慣啦，我有個科學啲嘅方法咧，可以幫大家 check 咧，到底自己嘅糖尿病風險係幾高嘅喎。等等，嗱，睇下手上面呢一個儀器啦。一陣間咧，嗱，兩位未食早餐噶嘛，我哋就用佢嚟 check 我哋嘅空腹血糖指數，睇下自己有冇糖尿病啦。喂，1號選手準備好未啊？ Lady first 有少少驚，喂，但係其實自己吉個心理壓力都幾大㗎喎。3、2，哇！哇！5.3，喂，好，2號選手準備好啦，個心理壓力係幾大喎？咁有信心，哇！係咪真係痛咧？到時有啲 feeling 嘅，有啲 feeling 嘅。喂，4.9，哎呀，爭少少喎。4.9，你頭先5點幾話？ 5.3，喂，爭咩啊？應該越低越好啊嘛，血糖高，啲人話血糖高啊嘛，咁梗係越低越好啦，係嘛？我篤過嘅手指，但係未試過自己篤。即係咁樣啦。唔係呢啲啊，即係我真係即係姑娘幫我篤嗰啲咯。1、2、3，4.1 OK 喎，最低喎。係啊。低過你哋喎。我覺得唔係咁值得相信。但係咪真係越低越好先？應該唔得㗎喎，低血糖會暈低。唔知啊，不如我哋唔好自己喺度估下啦，係時候揾專家嚟，同我叫 Jackie 過嚟。Jackie 頭先咧，我哋玩新買嗰部血糖機咧，玩到幾鬼熱鬧啊！但係咧，我哋發覺原來每個人 check 出嚟咧個 number 唔一樣喎，點樣解讀嗰啲數字㗎？嗱，你睇嗰個空腹血糖數字咧，首先第一樣要睇就係咪正常數值入邊。正常數值咧就係3.9至到5.6。咁如果喺入邊嘅話咧，就起碼話緊俾你聽，你冇前期糖尿，你冇糖尿啦。咁第二樣嘢你睇咧就係喺呢個正常值入邊咧有幾高或者低啦。理論上咧係越低越好，因為咧有可能代表你胰島素敏感度比較高，未來有糖尿嘅風險比較低咯。頭先咧，我哋玩血糖機嘅時候咧，同時發現咗咧，原來有啲同事嘅生活習慣咧非常之差，日日都飲嗰個珍珠奶茶喎。其實呢啲咁樣嘅飲食習慣會唔會真係引致有糖尿病嘅咧？嗱，飲食習慣差或者生活習慣差，導致你未來有糖尿病嘅風險咧，就梗係啦。因為你飲食習慣差，三高風險高，未來有糖尿同埋其他心血管疾病啊、中風啊，就算係癌症機會咧，都會隨之而增加咯。其實我哋咁後生，有冇必要咁快擔心糖尿病先？嗱，咁我首先講俾你聽，究竟糖尿有幾普遍啊？其實香港每10個人咧就已經有1個有糖尿，另外再有10個人入邊有1個咧係前期糖尿。最恐怖嘅咧就係一半呢啲人咧，其實都唔知道自己有前期糖尿同糖尿。你頭先講個糖尿同埋前期糖尿點樣分啊？嗱，糖尿嘅定義先啦。首先就係你個空腹血糖咧7或者以上就已經定義為糖尿啦。前期糖尿咧就係5.6至到6.9。喂，頭先阿 Wing 5.3喎，咁佢咪逼近呢個 range 咯？嗱，咁最重要咧就係佢仲喺個 normal range，所以就算前期糖尿都未到。但係前期糖尿嘅意義係咩咧？就係你個血糖嗰個控制已經開始唔正常，未來會中糖尿嘅風險咧大大增加咯。叫咗佢唔好飲咁多珍珠奶茶啦！糖尿病咁恐怖，但我上網睇咧，有人話可以逆轉糖尿病喎。呢單嘢有冇科學根據咧？嗱，咁就要睇下咧，我哋講緊邊個糖尿成因啦。有一小部分嘅糖尿病人咧，佢有糖尿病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身體唔再能夠製造胰島素。喺呢班病人入邊咧，佢能夠逆轉嘅機會咧比較低。但係咧，大部分嘅糖尿病人咧，佢得到糖尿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個胰島素嗰個敏感度開始失去，身體個血糖控制開始失效。
咁咧，呢一班人咧，透過好嘅生活習慣，例如係均衡嘅飲食同埋運動，提升翻佢個胰島素敏感度，控制翻好個血糖，佢就有可能由前期糖尿變翻做正常。呢個咪就係糖尿病逆轉咯。哦，咁睇嚟正常人都應該要睇住自己個空腹血糖水平喎。梗係啦，政府都有教我哋要留意三高嘛，其中一個咪高血糖咯。嗱，其實咧控制血糖咧，我都有啲心得嘅。嗱，其中一樣嘢我會做嘅咧就係飲無糖汽水。點睇啊？無糖汽水咧確實係冇糖冇卡路里，但係咧佢始終都有代糖阿斯巴甜。世衛咧話佢係有可能引致癌症，最尾都係少飲為妙啦。結果你同我阿媽一樣都係飲水嗰一派嘅。不過我有第二個方法。嗱，依家咧我揀甜品咧，我好小心啊，高熱量、高糖分全部唔食嘅，要揀咧揀原形食物。所以咧我去親麵包店咧，我睇佢咧係咪即係譬如 bagel 嗰啲咪原形嘅，菠蘿包咪原形嘅，我特登原形食物先至揀。聽講咁樣咧可以控制到血糖。嗱，唔 work，但咩？嗱，點解？原形食物唔係圓形嗰個圓，而係原始狀態嗰個圓。嗱，example 係咩咧？例如係薯仔啊，一條紅蘿蔔啊，或者一塊豬扒。有啲乜嘢唔係原形食物咧？例如薯片或者係一條香腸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我哋唔想食呢啲咁嘅加工食物咧？係因為佢哋普遍嗰個升糖指數都比較高。糖分我可以睇營養標籤了解到啊。升糖指數有咩嚟㗎？嗱，升糖指數呢個 concept 咧，其實話緊俾我哋聽，同一樣嘅碳水化合物嘅量咧，其實佢進入我哋血液入邊嗰個速度咧係可以唔同嘅喎。咁高升糖指數嘅食物咧，其實食完之後咧，佢哋會好快咁全部進入晒我哋血液入邊，高速咁樣去提升我哋血糖。但係低升糖指數嘅食物咧，其實佢就會慢慢咁進入個血液嗰度吸收。咁所以我哋想食嘅咧係低升糖指數嘅食物，因為咁樣咧，佢令到我哋嘅飽肚感咧會耐啲，從而導致我哋冇咁容易會過分攝取食物咯。明白啦，嗱，糖分高又唔得，升糖指數高又唔得，你真係要逼我出絕技啫！我同佢戒咗澱粉質去。咁又唔好，因為咧根據好多建議，其實我俾個 reference 你啊，加拿大糖尿病協會話俾我哋聽咧，其實適量嘅碳水化合物攝取咧係好嘅。佢哋建議咧，我哋一日入邊總卡路里攝取量咧大概有45至到60%咧，其實應該由碳水化合物嗰度嚟。咁所以個問題唔係完全唔食，而係咧我哋點樣選擇一啲低升糖指數嘅碳水化合物而攝取，同埋多啲攝取肌醇咯。肌醇？未聽過喎，個名你改㗎？梗係唔係我改啦？嗱，肌醇咧係被研究證實咧係可以有效咁樣幫助我哋個胰島素敏感度。頭先我哋未講過咧，胰島素敏感度差嘅人咧有可能喺血糖控制嗰度差啲。咁肌醇咧其實可以幫到呢個敏感度咧，從而幫到個血糖控制咯。咁你講嘅呢個肌醇咁緊要，有冇可能喺啲原形食物嗰度可以吸收到嘅咧？嗱，確實咧有唔少食物咧其實含有肌醇，例如係芒果啊或者橙。但係最大嘅問題係咧，我哋未必能夠攝取一個足夠嘅量咧，去幫到我哋血糖嘅控制。市面上咧有唔少專為控糖人士而設嘅營養飲品，佢哋咧設計咧係營養均衡啦，低升糖指數，幫到我哋嘅飽腹感咧。最重要係佢哋含有足夠嘅肌醇。嗱，我哋香港人食嘢咧好多時咧都高碳水化合物同埋高升糖指數。如果我哋能夠有效咁運用呢啲營養飲品，例如取代我哋嘅早餐咧，其實長遠有可能幫到我哋血糖嘅控制咯。明白晒。你知，但係咧呢啲咁嘅控糖營養補充品咧，係咪即係我嫲屋企嗰啲奶粉啊？嗰啲唔係老人家先至飲嘅咩？哎呀，我講咗咁耐，你都未明，唔係淨係阿婆先要擔心控糖噶嘛。如果你有擔心自己血糖有控糖嘅需要，其實你咪應該考慮呢啲營養飲品咯。OK，咁但係咧市面上面咁多款唔同嘅產品，我要點樣揀先至啱咧？俾啲條件你考慮啊。最好就均衡嘅營養，低糖、低升糖、高肌醇，又有臨床醫學實證，最後咧就係得到國際糖尿病協會認可嘅標準，咁就最理想咯。咁到時我一路飲一路 check 住自己嘅血糖，一定冇死啦。唔該晒 Jackie， 好啦，收工啦。喂，咪住先，我講咗咁多嘢俾你聽，你都教翻我啲嘢啊。究竟糖尿病人買保險買唔買到㗎？其實糖尿病患者咧都有機會可以買到醫療保險嘅，要做嘅過程咧就係將自己嘅個人資料同埋病歷咧交俾保險公司，等保險公司嘅核保部咧去按呢個程度咧去審批呢個 case， 有陣時可能需要加 loading 即係額外保費啦。但係要留意翻，如果糖尿病嘅情況控制得唔好，又或者可能已經出現咗併發症，甚至有其他嘅風險因素，例如可能有食煙啊、患病嘅年齡啊、有其他家族病史嘅話咧，咁就有機會可能被拒保啦。咁有啲咩資料要交俾保險公司㗎？
嗱，其實咧有幾樣嘢要俾翻保險公司啊。第一咧就係個糖尿病嘅類型啦，第二就係個病發日期啦，第三咧就係到底有冇出現併發症，第四咧就係過去12個月入邊嘅空腹血糖報告，而最後一份咧就係過去12個月入邊嘅糖化血色素報告，即係嗰個 HbA1c 嗰份嘢啦。嗱，其實糖尿病人咧買保險咧都真係幾麻煩嘅。嗱，好似 Jackie 你頭先所講啦，糖尿病咧其實有好多好嚴重嘅併發症，咁所以呢度潛在嘅醫療費用咧係可能非常之高㗎。所以咧，其實應該要趁未有糖尿病或者糖尿病未變嚴重之前咧，就幫自己安排好醫療保險啦。好啦，條片去到呢度啦，相信大家睇到呢度咧，對糖尿病咧應該認識得更加深啦。記住2個重點：第一，控制飲食，用肌醇去控糖；第二咧就係盡早買翻份醫療保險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， 撳埋鐘仔咧就唔會錯過我哋之後關於保險同埋健康嘅資訊啦。拜拜。